係時候瞓覺啦。Jaden 同 Emma 已經瞓喺床，等媽媽講故仔。媽媽話：今晚我哋聽下3隻小豬嘅故事。從前有3隻小豬，佢哋要自己起屋，開始新生活。第一隻小豬心急想玩，快手起咗間草屋。Jaden 搖搖頭，咦，好似唔係幾安全喎。第二隻小豬想穩陣啲，就起咗間木屋。Emma 睇住圖話：呢間好啲，但夠唔夠堅固呢？第3隻小豬最細心，一磚一瓦咁起間磚屋。媽媽笑住話：慢慢嚟，冇問題，最緊要係用心去做。有一日，大野狼出現，走去草屋大嗌：俾我入嚟！然後佢吸一大口氣，吹走咗間草屋。第一隻小豬好驚，跑去第二隻小豬間木屋。大野狼追住嚟，再呼吸，又吹冧咗間木屋。2隻小豬即刻走去第3隻小豬間磚屋。大野狼又追到磚屋，但係點吹都吹唔喐。Jaden 同 Emma 好開心咁拍手話：哇，呢間真係好堅固！大野狼由煙囪爬入去，但係3隻小豬已經喺煙囪入面放咗一煲滾水。大野狼一跳落去，佢大聲一叫，然後跑出去。從此之後，3隻小豬喺磚屋入面平安咁生活。Jaden 話：我學到努力真係有用。Emma 點頭，唔好心急，做好先最重要。媽媽話：每一分努力都幫你砌出平安快樂嘅生活。Jaden 同 Emma 聽完故仔，好開心。佢哋互相講早唞，然後去瞓覺。Want your kids to learn more languages? Join now! 想你嘅小朋友學更多語言，快啲報名啦！